各位觀眾、各位朋友，咁咧就呢一節咧講一講神率丑未四庫啦。咁啊五行嘅墓庫咧，又係咧就係丑咧就係金庫啦，未咧就係木庫啦，咁啊神啊水庫啦，戌咧就係火庫啦。咁啊丑同埋嗰個神咧，見到水咧就化咗水局嘅喎。咁啊就嗰個未同埋戌咧，嗰個見到咧火咧就係化咗火局嘅喎。咁啊有四純乾格啦，有四長生啦，四旺啦。四墓庫啦咁樣嘅。咁啊四長生咧就係話人啊身啊巳啊害啊，咁為之四長生。咁啊四旺氣咧就係子午卯酉為之四旺氣。咁啊四墓庫咧就係辰啊戌啊丑未啊，咁啊叫做四墓庫啦。呢啲咧就係話未必一定有年月日時都齊晒四柱嘅，有三柱嘅，有三次睇下邊個旺同埋邊個衰。我旺嘅就係運氣好咯，病痛係少啲咯。如果我俾人哋克制嘅，咁咧就係病痛啊多啲咯。呢啲話就係叫做四長生啦。如果係四旺氣咧，就係話屋企旺氣啦，或者男女關係啊個婚姻啊，或者咩啊屋企嘅家庭啊咁樣旺氣咧，就係子午卯酉咯，咁樣分法啦。咁啊就係會有沖噶嘛，小心要沖噶嘛。咁啊辰戌丑未咧，四墓庫咧都係小心有沖啦。咁啊命次之中咧就係話，如果有人巳申加到個害咧，就為之破局噶咯喎。如果子卯酉咧加到個午咧，又係有個破局，好多事過有動盪。係嘛？隨時有災有禍嘅。總之啊，三柱咧加咗一個咧，都係咁樣嘅。咁丑戌未啊加多個辰喺度咧，又係有動盪喎，隨時有災禍嘅喎。假設間咧壬戌見咗害咧，或者壬巳申見害嘅，為之破局咧。咁咧就係話病痛多咗咯。咁留意咧就大運啦，或者流年嗰陣時咧有咗呢一個留意，小心身體啦，有動盪又或者有其他嘢啦。再嚟講一講咧就係話太歲相沖啊，咁子午相沖啊。丑未相沖啊，寅申相沖啊，酉同埋卯相沖啊，辰戌相沖啊，巳亥相沖啊咁樣嘅。如果相害咧，就子未相害啦，咁丑午相害啦，寅巳相害啦，卯辰相害啦，辛亥相害啦，嗰個酉戌相害啦，咁樣嗰個破咧就係話子酉相破啦，丑辰相破啦，嗰個寅亥咧都有相破有相合嘅喎。咁午同埋卯咧就係相破啦，辛巳相破啦，辛巳又有合又有相破有沖嘅喎。咁就係丑未咧就係相破啦，咁相刑子卯相刑丑戌相刑寅巳相刑辛寅相刑巳申相刑丑未相刑咁嗰個戌未相刑咁傷者咧就係要有
小心有動盪咯，小心咧三個嗰啲人字身啊、丑戌未啊、酉子卯啊，必有大禍啊，為禍必裂啊咁樣咯，就小心啲咯。